Hi， 我係 Elizabeth 周靈珊。今日咧會教你整一個小油版嘅雞炒飯，同埋個雞咧我哋就唔會用糖去醃佢嘅。陣間我會教你點樣做咧，可以仍然令到佢有甜味㗎啦。咁首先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煲咗個飯先。今日咧我就會用啲糙米啦、黑米啦、紅米啦，我自己撈嘅啫。咁我呢度咧就有一煲熱水啦，我哋會用水去煮佢，就唔用飯煲啦。開咗個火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個糙米啦、紅米、黑米咧就放落去。通常我煲到8分鐘左右咧，就會揾支羹筆少少出嚟試下。如果佢係彈牙嘅話咧，我就已經唔會再煲佢噶啦。因為我哋唔使煮到佢好似你平時食一碗飯嗰啲咁樣咧咁腍身嘅。用呢個水煮嘅方法去煮咧，你個飯就唔會好似你用電飯煲煮咁樣咧聚埋晒一嚿嚿。到你炒嘅時候咧，你就要落更加多油先至可以將佢分得開嘅。咁依家佢煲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將個雞咧醃咗佢，先將個生抽倒落去啦。跟住就落個清酒啦，然後就撈勻佢啦。咁喺個飯煲緊嘅時候咧，我就會醃佢一陣嘅。個糙米咧已經煮好咗啦，我就將佢攞過嚟咧，然之後放喺個筲箕嗰度，隔咗啲水佢。你見到呢個米都仲係一粒粒咁，冇聚埋一嚿嚿啦。咁我哋就冚翻個蓋，由得佢再焗多一陣。而家咧，我哋就開始炒個洋葱啦。平時通常啦，我哋都係會用大火，然之後爆香佢噶嘛。我哋講鑊氣噶嘛。但係今日咧，我哋就用中細火。個原因係咧，洋葱入邊本身個糖分係好高㗎。如果我哋慢慢煮佢嘅話咧，佢就可以將個洋葱個甜味咧引佢出嚟。然之後我哋先至放個雞落去咧，咁就好似攞個洋葱去醃個雞咁樣，你就已經慳咗個糖㗎啦。我唔知你平時醃雞落幾多糖啦，咁但係你知減肥嘅慳就係慳㗎嘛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先開咗個中細火，唔需要等個鑊熱啊，或者啲紅鑊嗰啲噶啦。咁就落少少油落去啦，然後咧等個油略為熱少少咧，我哋先放個洋葱落去。見到個洋葱變咗透明之後咧，我哋先至放個雞落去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就可以將個火調翻去中大火。炒到個雞熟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將個青豆放埋落去一齊炒多一陣嘅。兜咗佢30秒之後咧，就已經可以熄火，然之後放翻落去個碗度先。而家咧就炒飯啦，我哋先開咗個中大火，等個鑊咧熱咗之後咧，先至放少少油落去。又係啦，等個油滾咗少少先啦，跟住先至放飯嘅。咁而家咧就將佢全部倒晒落去啦。你睇下個飯完全係冇聚埋一嚿嚿嘅，全部都仲係一粒粒嘅。輕輕兜佢2下啦，然後攤翻平佢之後咧，我哋就已經可以落雞蛋啦，因為個飯唔係隔夜噶嘛，已經熟咗噶啦。然後就將個蛋咧整爛佢啦，就開始炒佢啦。到啲蛋開始凝固咧，我哋就落少少鹽調味啦。我中意落少少黑胡椒嘅，你可以唔落㗎。你睇唔睇到啲飯咧已經係一粒粒冇聚埋晒一齊㗎啦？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嗰個頭先炒咗嗰啲料咧就放埋落去，再兜佢2兜啦。通常咧我就會放落去呢啲飯盒嗰度，呢盒咧我就聽日可以俾我老公帶翻工食啦。搞掂，等我試下先，係咪好快手啊？哇，好熱啊！唔好意思啊。個飯咧好軟啦，完全唔發覺你只係落咗咁少油。其實點解出邊啲炒飯要落咁多油咧？因為佢哋係用隔夜嘅白飯啊，白飯係好黏㗎。所以你先要落翻多啲油咧，將嗰個隔夜硬身咗嘅飯咧煮翻軟佢啊，同埋喺佢煮嘅過程有啲油將佢分開咧，佢先至唔會聚埋一齊。但係咁樣嘅做法咧，你唔需要落好多油，仍然可以食到新鮮啦、軟身啦，同埋係有少少彈牙嘅飯。做法真係非常之簡單，我希望你試下帶翻工食咁樣一盒咧已經好滿足㗎啦。我哋下星期再見啦，拜拜。